哇，就犀利啊！石婆你好勁嘅石婆你。一定要靚咯，係啊。石婆佢個客係點講啊？嗰句佢講咩話？石婆佢話咧價錢唔係問題，最緊要有面，係啦，食餐好咧就可以令到啲客咧好有面嘅咁樣。我哋每天幫嚟㗎，處理呢一個客戶嘅海鮮啦，咁啊到會去到係希望個客人滿意啦，多謝晒。哇，犀利犀利！條老鼠斑幾多斤啊？有冇3斤啊？3斤半啊，犀利啊！3斤半啊，老鼠斑。即係12個餸。啱嗰度。但係嗰個唔係計數，計數就係10。好。走啦走啦，走啦走啦，車嚟啦車嚟啦！好多嘢。